部就係我哋今年嘅 Crossover SUV of the Year。咁你認真啲睇下 Crossover SUV 其實好多，但係400匹嘅咧就似乎冇乜喎。當然你話好大馬力嘅，當然仲有好多，好貴嘅亦都有好多喎。咁呢架車係咪因為單純係400匹就攞獎咧？當然唔係啦。我哋編輯部裏邊講咗好多嘢，討論咗幾個範圍，都幾大爭拗㗎。唯一冇爭拗嘅就係呢副引擎啦，2500cc 5氣缸 Turbo 真係 Audi 嘅鎮店之寶。當年擠落 TTRS， 我哋全 team 人都拍晒手掌嘅。大500cc 就係大500cc， 唔係普通嘅2000cc 貨色嚟嘅。5個氣缸比我哋常見嘅4氣缸真係多咗一個。加埋 Audi 真係有調教過呢副引擎嘅，加埋出嚟嘅效果咧，當然力量係相當勁㗎啦。最重要係比2000cc 4氣缸啲大 Turbo 咧係多咗種厚重感。就唔係一種瘦肉蒸出嚟啲豬肉咧，而係有種哇腍腍地、厚厚地嗰種感覺。呢副引擎輸出嚟嘅動力係有一種好獨特嘅個性，而唔係一般嘅4氣缸能夠相比嘅。咁所以呢一 part 我哋係冇爭拗。關於副引擎咧，我都仲想補充少少嘅。第一就係喺我哋挑選嘅過程裏邊咧，就有啲同事覺得點解個車嘅400匹好似同 TTRS 嘅400匹好似有啲唔同嘅？呢個又係真嘅。如果你講400匹好全面咁體現喺成架車裏邊咧 ，TTRS 真係兇狠惡好多嘅成個感覺。放咗喺呢架身上邊咧，佢又好似冇咁兇狠嘅喎，成個感覺。但唔係唔快㗎，好老實，唔係唔大力㗎嚇。我再講一次啊，都相當勁㗎。只不過同 TTRS 我哋第一次體驗嗰個5氣缸最好嘅狀態嘅時候係有少少分別嘅。個原因主要就係重量同埋個波瓦嘅比例。佢1至7波咧係一樣嘅個比例，但係個尾瓦嗰兩組尾瓦就唔同 ，double clutch 所以有兩組尾瓦嘅。不過再討論落去之後，就發覺將呢副400匹嘅引擎套用喺 RSQ3 上邊咧，我哋又覺得好合理喎。只不過我哋試過唔同嘅 model 嘅時候，就覺得個 power 體現出嚟嘅時候係有差別。無可否認，佢係同 TTRS 有少少分別。始終而家我哋揸緊嘅都係一部 SUV， 重量、重心好多嘢都唔同嘅。要體現呢400匹出嚟嘅效果，自不然唔可以同嗰啲雙門 coupe 相比啦。好老實，而家呢種嘅調教咧，我哋反而係覺得仲合理咗。因為你真係感受個速度，其實一啲都唔慢嘅。將動力轉化為速度嗰種效率咧，都仲係好犀利嘅。只不過你講兇狠，咁當然冇 TTRS 咁兇狠咁解嘅啫。但係佢夠唔夠惡，夠唔夠快，好夠嘅呢部。我哋討論得最多反而係佢個操控。大家都覺得佢操控係好好嘅，因為係好容易掌握嘅。但係同事就覺得車身係咪喐得多咗啲咧？但係我就唔同意嘅，因為佢始終都係重心高，加上個胎又大，咁有時啲凹凸係會令到佢咁樣喐。最關鍵係我哋要點樣劈彎。當啲彎嘅時候，連續左右嘅時候，究竟佢係點？嗱，而家試一次。嗱，佢個重心仲係坐得好低嘅，即係幾個彎，你就會感覺到佢重心壓得好低。當你越扼佢嘅時候，佢就越穩定。反而行嗰啲石屎路嗰啲喐下咧，喺啲頭先呢啲彎冇晒嘅，一乾二淨。即係真係要快揸嘅時候咧，4驅5氣缸個聲加 Top Rectoring 幾樣嘢加埋，你根本唔覺得頭先嗰啲喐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你睇下聲啊，就係呢啲聲啊。佢唔係單純
用個馬力，用個速度嘅轉換效率，令你覺得架車好勁啊，令到自己覺得好勁啊。而係你真係快揸嘅時候，睇佢個動態，佢多咗一種令人好開心嘅一種感覺，願意再快揸落去嗰種感覺。Audi 係好擅長咧，將啲車 tune 到係好易揸，而揸得可以速度好高嘅。但係你話喺快之餘，喺個速度之餘，喺個力量之餘，你嗰種趣味夠唔夠濃郁咧？Audi 不嬲都唔係太擅長呢樣嘢，或者佢唔係咁多 model 體現呢種嘅特性嘅。我估唔到今年試嘅呢一部車，亦都係我哋得獎嘅車，係有呢種特性。仲要係一部 SUV， 背後你睇得到 Audi 唔係真係將一部心臟係咁移植咗過去就算數，手術就成功，但係病人死咗喎。Audi 今次做嘅病人冇死到，仲龍精虎猛添。